環保就係喺你嘅 mindset 入邊，你每做一樣嘢，你都會諗到一樣嘢，而唔係只係一個 slogan、一個行動、一個 campaign。我覺得每一個 business 都係有一個 power 去帶動一個行動或者去一個 change。其實公司係真係要行出第一步，無論你未必 roll out 晒成個 operation 都好，至少要做一個 pilot test。究竟我可唔可以用一啲環保包裝應用喺某一啲 channel 度，令到多啲人去接觸呢？或者去將我哋嘅 consumer behaviour 去改變咯。但係如果繼續都只係紙上談兵，講多個 action 咧，其實係唔會有任何改變。好啦，咁啊，首先歡迎阿 Divana 嚟即係參加我哋嘅訪問先啦。咁啊 Divana 同佢嘅丈夫兩夫妻咧都係一啲環保嘅支持者啦。佢哋咧都係仲好中意行山，都支持素食習慣啲垃圾分類，協助呢個回收咁樣嘅。我哋公司就2020年2月嘅時候成立啦。咁當時我哋就叫 Distinctive Action 嘅，去到大概5月咧，我哋就正式 launch 咗我哋個產品就係叫 Invisible Bag 啦。直至到去到2021年5月咧，我哋就決定 rebranding 就變翻做 Invisible Company。咁個 Invisible Bag 咧，我哋就繼續一直去推廣啦，希望更加多人認識咩係環保物料啦，咩係水溶性物料。其實咧，我哋嘅 idea 咧，其實大概喺2018年度開始。當時我同我先生喺假日嘅時候就去行山，但係好可惜喺行山嘅過程中，我哋就發現咗好多垃圾。咁於是咧，我哋就萌生咗 idea，就開始執垃圾啦。但係執下就問自己啦，其實我執得幾多咧？咁我哋就要諗，不如我哋希望有一個 solution 提供到俾大家從源頭減廢啦。就揾到呢個 material 水溶性物料嘅時候咧，就決定喺2020年就展開呢一個生意啦，亦都推廣 Invisible Bag 俾多啲人認識咯。水溶性 material 啦，其實佢就喺市場上咧，雖然唔係塑膠咁成熟去廣泛應用啦，但係其實喺我同日常生活中咧係經常會接觸嘅。最常見咧就係超市場買到嘅洗衣球，咁個洗衣球外面有一層薄膜，就係水溶性物料，佢會自動喺個洗衣機入邊用。其實就等同我哋而家用緊嗰個 material 係一模一樣嘅。咁其實我哋都係透過人際網絡認識到我哋嘅 partner， 利用佢哋嘅技能去研發一啲新嘅 application， 譬如我哋新嘅郵寄袋咁樣。呢一個都係我哋即係自己嘅網絡認識啦，亦都透過 research 去認識。其實我哋喺技術方面咧，其實由我哋2020年5月開始推出 Invisible Bag 到而家咧，係不停都會有好多 improvement， 透過唔少嘅品牌去用我哋嘅產品，不停去問下佢哋嘅 feedback，我哋可以點樣做得更好？譬如我哋而家出咗一個寵物嘅便便袋，可以沖得廁所嘅，我哋透過推出咗我哋本身嘅背心購物袋，好多人就話，既然你有呢個 material， 會唔會可以用你個物料去推出？然後我哋做一啲 improvement， 或者去再推出一個新嘅產品，其實真係要靠好多人嘅力量。呢一個係我哋其實由推出到而家2年入邊都不停會去改善，無論係個印刷上面啦、個尺寸啦，甚至係個熱封啦，做得個袋耐唔耐用啦，呢個係其實我哋 keep 住都有改善嘅空間咯。其實咧，我哋而家現有嘅產品咧，就主要係真係 for 一啲你冇辦法避免嘅包裝袋啦，例如衫嘅透明包裝袋啦，啲郵寄袋。咁我哋另外 retail 或者 for 餐廳咧，我哋就會有最傳統嘅一啲背心購物袋啦。e-commerce 如果你係賣好多嘅 protection 嘅產品，我哋最常用就係會用 bubble 紙啦。咁但係 bubble 紙其實就係要用超級多塑膠。咁我哋而家有一隻咧叫做水溶嘅包裝粒粒，咁呢個都係我哋推出緊啦。咁另外咧就係 for consumer， 咁我哋就有頭先咁講嘅寵物便便袋啦。但係喺一個 pandemic， 我哋發現你可以唔買衫，你可以唔網購，但係你一定有一樣嘢係你一定要買嘅，就係嘢食。而食品咧就係講緊好多由 import 翻嚟嘅嘢食啦，或者好多係 prepack 啦。咁我哋希望我哋推出到一啲包裝袋去取替呢啲你冇辦法避免嘅嘢咯。香港咧係未有嘅，但係香港嚟緊都會有一啲規例 ban 一啲即棄塑膠啦，但係就未去到話真係外國已經立咗例啦。如果有 regulation 去 ban 咗 plastic 嘅話，
咁相信就更加多人會去需求一啲環保嘅包裝，但係暫時我哋就未有見到規例會幫到呢樣嘢咯。我哋以前都仲係講緊三色回收，而家就好多啦。香港多咗好多綠在區區，個意識開始提高，但係講緊外國可能已經係好 common，好多國家已經開始立例去 ban 即棄塑膠，但係我哋香港仍然比較係緩慢嘅呢個行動。其實香港政府唔係冇支持，而係真係去到最終去行動呢樣嘢唔 practical， 只能夠咁講。呢個當然係我自己個人嘅立場啦。譬如好多餐廳亦都 feedback 就話，其實香港有O Park 嘅喎，點解你唔 send 啲廚餘去嗰度？起碼你減少咗你去送去堆填區嘅垃圾，或者你餐廳想做到 sustainability， 其實呢樣嘢係一樣好好嘅嘢。但係餐廳就或許可以做到，因為佢係大集團，佢有 logistics 有 manpower 去做。但係諗下香港有好多中小企業，佢想去做呢件事就好難做，因為我淨係要講 logistics 去 collect 我嘅垃圾，然後 send 去嗰度，佢已經 add up 咗一個 cost， 令到佢有卻步，未必去送到去 O Park， 即係話我哋仍然有好多空間去改善咯。利用一間公司一個網購嘅 data 去做 research， 其實講緊一年assume 香港人係用緊1億個包裝袋，係講緊一間公司，佢哋直接提供一個環保嘅包裝俾一個 end user 知道，你真係而家可以減少塑膠嘅用量啦。舊年開始咧，其實我哋同咗唔同嘅 logistics 公司合作嘅，咁其中一間叫做 Alfred， 咁佢哋咧都將我哋 Invisible Bag propose 咗俾佢哋 merchant 去買到 Invisible Bag， 就取替佢哋傳統嘅啲塑膠包裝袋啦。咁另外我哋最近都同咗一間新嘅 logistics 公司叫做 Buy and Ship 一齊合作，提供一個選擇俾消費者，唔用膠袋，用 Invisible Bag， 可以將一個包裝袋由1變成0。環保嘅產品同傳統塑膠比係一定冇辦法比較，因為傳統塑膠喺個市場上面好成熟，廣泛使用。你諗下你日常生活中你有邊樣嘢唔係塑膠？呢一個市場太成熟嘅時候，對比一啲新興嘅物料，個價錢一定會有個 difference。我哋係好 appreciate distinctive factor， 因為佢哋肯去用呢一個產品，直頭佢哋係一個 business owner， 佢希望將環保帶到去最 end user 嘅時候，希望更加多人用，令到個價錢降低。我哋相信就係做 sustainability 又好，或者推廣環保，唔係靠一個單人之力，而係大家一齊去攜手合作。我哋好強調一個 community 嘅重要性，亦都係我哋不停喺網站上面推廣啦，喺我哋嘅 social channel 推廣。咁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幫到大家去認識，或者點樣去將個價錢去降低。即使個價錢降低唔到，希望都仍然吸納到更加多人去用嘅一個因素咯。疫情多咗人去用即棄塑膠，例如去隔離嘅時候，好多人都有影到相，就話哇，原來全部嘢都係塑膠，隔離14日、21日。一大堆膠，哇！其實我哋係咪可以減少使用呢？但係呢啲嘅情況又冇辦法避免，所以啲人嘅 awareness 係比以前更加提高咗啦。亦都我哋嘅 new normal 就係我哋用好多即棄啊，即棄口罩啦，清潔用品啦，或者即棄餐具啦。對於我哋嘅 business 雖然唔係樣嘢 cover 到，但係啲人都開始覺得係咪我哋可以有一個選擇喺唔同嘅渠道入邊，如果用到即棄塑膠，我哋係咪可以用一啲環保啲嘅選擇去取替呢？呢樣嘢都係一樣嘢好嘅，就係原來大家都開始有一個意識提高咗嘅。Invisible Bag 其實就係一個水溶性可以溶解，亦都可以因為降解嘅一個包裝袋。今日如果你唔去用呢樣嘢呢，其實將來你都會去用到。只有更加多人去用到環保嘅包裝，我哋先至令到嗰個價錢同埋普及化。呢一個亦都係我哋嘅最終目的，就係我哋希望將環保融入生活，令到更加多人認識。無論你係中小企，你係個人，甚至大企業，你都可以接觸到環保嘅物料。呢個係我哋希望最終每一個人都可以 accessible。好嘅，咁就今日非常之多謝 Defina 嘅時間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